好啊！我哋係6 C 班嘅第2組啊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就拍緊電腦專題喎。咁我哋嘅題目咧就係拳擊手風雲啊。咁呢個拳擊手風雲講咩嘅咧？其實就講緊話説依家一個好出名拳擊手先至堅啊。其實咧，佢喺小6嘅時候咧就成日喐啲就打交。咁我哋有請我哋嘅主角施力堅。好，咁因為我哋嘅總導演啊梁俊天太平紳士咧，就因為有啲事都未能出席嘅，咁我哋都鼓掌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自己做乜咁唔開心啊？唔好喊啦，做乜事啊？唔緊要啦，仲有最後一次呈分試啊嘛，喺嗰次努力啲咪得咯。唔好再喊啦，知唔知啊？施力堅，今次成績幾多啊？睇你都唔放高分㗎啦。做咩咧？俾人睇下啦。全部成績攞啊！全部成績攞啊！全部攞嗰度嗰兩個同學喺度做咩事啊？發生咩事？佢搶咗我張相片。咁搶人哋張相片？咁樣做係唔啱嘅喎，每個同學都有自己嘅私人嘅，我哋唔可以未得人哋同意就攞人哋啲嘢嚟睇，知唔知道？我好多次唔要喐手喐腳㗎啦，有冇諗過自己將來想點樣啊？你打交咁叻，不如考慮下第時大個做拳手啦。不過而家喺學校嘅期間就唔可以中意就喐手喐腳嘅，我哋咧要用口去講道理嘅，知唔知道？當施志堅反省咗一陣之後，做拳擊手得咩？好，我試下。經過10年之後，施志堅成為咗一個屢獲殊榮嘅拳擊手，仲創立咗一個 C 拳添，睇得幾有自信。喂，大家好啊！咁段片就結束咗啦，唔知大家好唔好睇咧？好睇嘅俾掌聲。好，我聽到啦。記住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失敗乃成功之母，絕對唔好因為少少嘅失敗而放棄啊！好，拜拜。